Yo, what's up, everybody? This is Lego. This is Isaac. Today we out here Hong Kong Causeway Bay doing the Hope Street interview. Let's go, episode 1. 你點樣形容自己今日呢個 outfit 嘅穿搭係邊一類 fashion style 咧？你自己歸類？隨心。多謝。OK， 咁你自己身上面呢個 item 你自己最滿意係邊一樣咧？即係可能衫啊、accessory 鞋都得嘅。其實到條褲咯，可能係條 Nike 好耐之前嘅褲，佢係有好似7-8條褲縫埋一齊，同埋一齊嘅7-8條。係啊，即係每一個突出嘅位都係一條褲嚟。哦，咁我想問下你最近買過一件最貴嘅 fashion item 係咩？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下？最貴啊？近排買咗 Gap 咯。Gap 係啊，係 Easy Gap 咯，係啊。買 hoodie 冇定 hoodie 都冇啊 ，hoodie 啊 T 啊，全嗰頂帽係正嘅，嗰頂帽火焰帽咯。火焰帽係啊，都係。邊度入手啊？你喺香港嚟？都係上網。係。同埋 Easy Kanye West 唔做啊嘛，之後咁啱一入就錯啦，條友依家亂咁講嘢，係啊，亂咁講。同埋買咗佢對鞋咯，嗰對方馬咯，之前。哦。OK。係。我想問下你條 Nike 褲係其他 designer 係一個 remake 嘅作品，定係本身 Nike 佢自己出嘅？Nike 自己出，係2年前嘅啦已經。Sir, a liar. Liar, your pants are on fire! 但唔知咩事出咗條咁嘅褲咯，係啊，就俾你揾到啦，一夜晚到啊，啱啱都係俾呢條褲吸引到，多謝。留意到，所以我哋即刻想揾你做個分享。咁你自己本身有冇留意開邊個牌子或者邊個 designer 嘅設計師嘅？都幾多嘅，都最 inspire 到你咁啊？都會 Demar 咯，比較係。都中意Balenciaga嘅，因為 concept 好好，佢每個 show 都有佢嘅 concept， 有啲背後意思發嘅緊出嚟咯。同埋都幾中意佢一個 luxury brand， 但做到另一種感覺、另一種層次咁咯。而家好多 luxury brand 都係佢開始貼地去玩啲家嘢，都係啊，即係可能好似之前 LV 啊。其實好多都係都 Andy 好多都開始係啦，但係我覺得可能之後可能又變翻之前我都覺得係，因為開始飽和啦呢種感覺，覺得個個都做啦，已經係去到多啦，可能之後變翻真係甩水咁。咁就推翻。係啊，所以都睇翻其他啲。係。想問你仲有一條問題，咁你平時自己襯衫係 base on 自己個 mood 啊、天氣啊，定好隨心嘅，隨心啊 ，mood 為主咯。Hello， 想問下叫咩名 SK， 你好。好，問下 SK， 你平時自己職業係咩？平時係做hair stylist 啦，我係。OK。我見你今日個 outfit 都幾靚喎，襯得。自己中意咩 style 多啲啊？平時？而家自然啲、舒服啲咯，我哋中意啲。如果你話中意個 brand， 好似我呢個啦，以前咪阿 Key 啦。係啦，咁 homey 系列嚟嘅，都係3搭1身啦。咁我都比較中意個 design， 即係簡約舒服 oversize 咁嘅效果咯。係。見你本身可能係咪留意日本嗰邊 fashion 多啲啊？自己中意嗰邊嘅文化。係啦，我本身就都好深受日本文化影響嘅，都比較純日啲啦我自己。但歐美嘅 style 我都會留意嘅，但係好似依幾年，我覺得會着重於日本個文化多少少咯。係。想問 SK 近排買過最貴嘅一件單品，一件 fashion item 會係啲乜嘢咧？唔好話最貴，或者你自己最中意嘅一樣嘢。如果最貴係反而係 Dior 頂漁夫帽黑色。咁我就覺得，如果以佢就真係幾貴，1萬蚊咯。咁我覺得有冇咩 occasion 係有機會戴啊？暫時如果我嗰陣時買呢頂帽係因為我出席個頒獎禮啦，所以我就
尊重翻個場合啦，而去悉心打扮。要嘅，明白。係啦。最後一題問題好簡單，如果你今日呢一套 outfit 你自己揀一樣你最覺得唔可以拎開嘅 item， 自己最中意嘅，今日呢一套會係邊一樣？歌羅咯，我估到啦，呢個你 iconic 嘅嘢嚟㗎，比較中意啦，係啦。基本上日日都戴㗎。好，想介紹下自己先啦，點稱呼你？我叫 Haley。嘉樂。係想問下你哋兩個今日套 outfit 有冇啲咩 inspire 你，或者點解會咁樣襯嘅？今日選擇。我今日係一個少少韓、少少型嘅casual 嘅韓式 casual，跟住 oversize 係 oversize 嘅。同一個 brand 嚟嘅，兩個都係。我唔係，同佢唔一樣。一樣，但係個款差唔多。OK， 係有少少分別，兩個都。嘉樂講下自己今日套 outfit，我自己最中意邊一個item？item 可能係個外套啩。外套係。啲外套講喺邊度？可唔可以講喺邊度買啊？外套IG shop 咯。IG 講唔 shop 講埋個名？冇所謂，可以講。In a Stone 咯。 In a Stone， 我都有喺 In a Stone 買嘅，我條褲都喺 In a Stone 買。係，我覺得佢啲嘢都幾正。係。咁希可唔可以講下你身上今日最中意嘅單品係咩？件褸咯，喺旺角潮特嗰啲鋪頭買嘅。OK，好。因為我覺得咁樣露少少出嚟幾好睇。着係咪都係 COS 嚟㗎？呢對類似啊，唔係韓國牌子嚟嘅。咁啊，可唔可以分享下你哋有冇啲係最近會中意啊，或者係唔中意嘅 trend 咧？有冇一啲可以分享下同大家？ Trend 我純粹係唔中意咁斯文嘅。我都係唔係好中意好斯文嘅。唔中意太斯文。係啦，好太斯文。嗱，你個鼻環已經唔斯文啦，出咗嚟夠啦，特登掹落啲，係啦，特登 show 一 show，係啦。其實件冷衫係幾靚，因為好似冷衫，然後佢有個兩格嘅 zip up 拉鏈，係啊，所以我都唔會咁中意拉晒佢，即係起碼咁樣拉到呢度就 OK。咁有啲 layer 咁樣。係啊 ，layer 做出嚟會好好睇。有冇？我就唔中意男仔着啲好短嘅白色褲咯。OK，好短闊嘅 OK 嘅，但係緊嘅就唔太好。OK， 好，咁係咁多先 ，thank you 晒。好 ，thank you。好，我想問下你點樣？你平時會點樣形容你而家襯嘅一個 fashion style 啊？其實睇心情啊。你最近買過一個最貴嘅一個 fashion item 係咩咧 Westwood 嗰啲鏈咯，對上一次戴係幾時啊？有冇？因為唔捨得戴，太貴。捨得戴。係。攞嚟真錯。如果你覺得最 inspire 你嘅一個人 designer brand 啊，或者設計師，或者一個 idol 一個人咯。諗下先，或者可以問下你啊，今日你襯呢一套衫係有咩啟發到你啊？就係純粹係今日心情。係因為 Halloween。哦 ，OK。咁你對自己身上呢個 outfit 你最滿意嘅一個 item 係咩咧？我後面嗰個。呢個。會咯面。show 出嚟俾大家睇下。就係你自己先。我叫 Howard 啊。Howard 平時做咩啊？自己職業？我係一個 education 髮型師嘅助理，係。所以開始咗幾耐你戴住？都4年到啦，應該。4年幾？係啊。OK 啊，加油啊！好，想問下你今日自己呢套衫有咩 inspire 到你襯啊？純粹主要都係歐美啦，不過就偏向 vintage 風多啲。加少少 luxury street 喎，兩樣都有晒，見到你。冇錯。啊。平時自己有冇話中意邊個品牌多？自己邊幾個？我揀開嘅都係巴黎世家啦，同埋就係 Maison Margiela 呢兩個都係我暫時會去留意得比較多或者會入手嘅 brand 咯。同你一樣，係。OK， 好問翻你一樣啦。近排買過最中意啦，係咪？最中意一樣嘢。最近啊，最親子鞋啦，嗰對 Maison Margiela。OK，嗰對 Reebok 嗰對係咪你之前 ？Reebok 嗰對crossover。自己覺得好唔好襯啊？我覺得都 OK 嘅，同埋都幾特別啊，因為有個特別位喺度啊，分腳趾啊，咁我覺得都係佢嘅 signature 咯，同埋其實依家 fashion 咁多 trend 啦，唔同嘅 trend，有冇一個 trend 你哋自己特別覺得你麻麻地中意，頂唔順嘅？
如果我自己唔太中意嘅話，好 personal 啲嘢。唔係麻麻地 oversize，我覺得 oversize 係。唔中意件上身定下身多啲？我覺得會，我覺得着衫最緊要係有 layer。你太 oversize 嘅話，會顯到佢冇晒佢本身個 layer 層次，會好怪。明白，明白。好，最後問你，如果今日全身你自己最中意一個 item，你揀一樣？我諗係我對鞋啦，巴黎神。我最中意佢，雖則佢好耐啦，但係我好中意佢呢個配色啦，因為到而家佢都冇乜點再出過咁樣嘅配色嚇，我就好中意佢呢個配色。高達色，高達色都少人買呢隻色，反而黑色多啊，啲人買正色多。但係我就幾中意佢呢隻色啦，因為一嚟我都覺得百搭啦，同埋就係特別咯。Okay. So thank you guys for watching this video. If you like this video, please drop a like, subscribe, and see you next time. Peace. See you next time.